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 channel 啦。咁咧今日就想同大家整呢個叉燒。咁就點解想整叉燒？其實香港叉燒就通街買得到嘅。咁自己整同外邊買嘅有咩分別咧？嗱，就係如果你上淘寶，你打叉燒醃料，你就好容易就揾呢一款咧。係乜叉咧？佢聲稱話係乜叉都有齊晒嘅叉燒醬。咁入邊咧，亦都呢隻醬喺好多市面啊，都係用緊呢隻醬嘅。咁點解我會覺得而家喺香港或者即係全世界你食叉燒，如果你真係想食得安心，你最好自己整咧，就係因為其實呢一隻醬咧入邊好多化學劑。咁啊，特別啲顏色咧，紅色咧紅到好唔自然嘅，係紅到你都唔信咁紅嘅。咁其實點解就係一個醃料。咁入邊嗰醃料係咪叫咩蘇丹紅？我唔知你，即係我唔識睇，因為佢全部用晒啲特別嘅化學名嘅，即係唔係我哋講嘅蘇丹紅嘅另外一個化學名。咁即係你都唔識嘅，可能有幾個化學名你都唔知乜叉。咁你完全唔知自己食乜嘅。我覺得食嗰啲叉燒危險嘅。咁所以我就如果你係整叉燒或者係想食叉燒食安心嘅，咁自己整咧其實 OK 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咧就而家即刻開始啦嚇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我哋可以馬上開始整個嗰個醃料先。咁醃料咧嗱，首先咧一定噶啦，蒜頭一定要有嘅。咁蒜蓉啦，我哋擺蒜蓉落去。然之後紅葱頭嚇，咁點解紅葱頭咧？咁其實就如果大家有睇食神啦，就係薛家燕最後問點解我會食到喊嘅咧？跟住周星馳就話因為加洋葱，其實係同一個道理嘅啫。咁的而且確係加呢個紅葱頭或者加洋葱咧，真係有少少辣微辣嘅感覺嘅。咁所以我會加落去啦嚇。咁另外就要加薑啦、薑蓉啦，加呢啲嘅基本嘅呢啲嘅佐料落去先。咁然之後要加咩咧？加啲豉油落去，就唔使加太多，咁加兩個 teaspoon 嘅。但係即係口味隨你啦，你中意可以調教嘅，即係你中意點啊，冇問題呢啲。咁之後蠔油啦，蠔油都係2個茶匙。蠔油，再加後廚醬，後廚醬加落去，海鮮醬，落多啲海鮮醬冇問題嘅，呢個味格啲嘅，海鮮醬好重要海鮮醬。咁然之後咧就加個南乳呢個紅槽豆腐乳啦。咁其實真係南乳嚇。落少汁落去，呢個汁好重要。然之後咧就要加呢個可以加蜜糖或者麥芽糖都得，麥芽糖嘅味係夾啲嘅。麥芽糖呢好硬㗎，咁所以咧一般嘅教學就係麥芽糖咧，你去揾熱水開佢啊。咁我嘅做法少唔同，我就整呢個咧係紅曲米浸嘅熱水啊，咁就會撈喺麥芽糖嗰度。
嗱，你見到而家我就將嗰麥芽糖同嗰啲紅曲米整嘅水撈埋一齊。咁呢個好重要嘅，因為麥芽糖咧唔單止有甜味，仲可以令到嗰個叉燒有光澤。咁啊撈埋啲紅水就令個叉燒紅潤啊！呢個係天然色素嚟嘅。咁就可以做到佢出邊嗰啲好紅潤嘅顏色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咧倒落去啦一陣間。咁啊，另外最重要嘅一個 ingredient 就係玫瑰露嚇，一定係要呢個天津出嘅呢一種瓶嘅玫瑰露先得啊嚇。咁我哋就倒啲玫瑰露落去。落多少酒香冇所謂嘅，咁多少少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要俾香味佢啦，咁就有13香喺度。然之後，我哋再將呢一個倒落去，將所有嘅嘢攪勻佢先。特別呢個南乳，將佢整爛佢。好啦，我哋整完個汁之後咧，我就將佢去放埋喺裏邊先。跟住咧就要整叉燒肉啦。喺食神入邊咧，阿周星馳用佢個我唔知叫咩少林寺咩鐵砂掌乜掌唔知咩佢，即係咁打，咁就要打鬆個原理就係打鬆個肉嘅纖維啊。咁基本上就整叉燒嘅筒道嘅咧，其實就係要打鬆佢打爛嘅纖維。咁但係我唔識鐵砂掌啊，咁點咧就要需要兩樣嘢。第一個咧就係用呢個針啊。將佢嘅所有纖維咧，全部針吉好多窿先，咁啊成個都係吉嘅。咁啊用呢個之前一定要好小心，唔好整親手啊！千祈唔好咁啊！咁啊要好小心。好啦，用完針即係用個取突。基本上打到咁嘅樣咧，佢個豬肉入邊嘅纖維已經爛晒㗎啦。咁所以一陣咧，我哋燒出嚟嘅時候咧，佢亦都會成個好柔軟啊，啲肉好鬆嘅，咁就唔會話好似好硬好難食咁樣。咁但係嗱，如果你用淘寶嗰隻醃料咧，基本上咧就唔使做呢個工序嘅。你有一嚿肉咁買翻嚟，咁然之後倒啲醃去醃就搞掂㗎啦。咁佢都會好鬆軟，點解？因為入邊咧係加咗鬆肉粉啊，咁係化學嘢嚟嘅。咁我哋就唔好用化學嘢，我哋用天然方法整鬆肉佢。因為用鬆肉粉咧個問題，第一係化學嘢啦，第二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咧，其實佢會將呢個豬味整走啊。咁啊搞到好難食成嚿肉啊！咁所以我哋就用天然方法將佢整鬆佢得㗎啦。嗱，咁基本上而家咧，佢入邊嘅纖維已經爛晒㗎啦。咁咧燒出嚟嘅時候就會鬆軟。好啦，咁就可以咧將呢個嘢咧就抌落去呢個醃料嗰度，浸住佢咁樣，係醃2晚咁樣。咁我哋第2日啦，咁我聽日再同大家高分，咁我再燒嘅時候，聽日時候再燒嘅時候咧，我再俾大家睇。咁我而家醃佢醃1晚嘅要嚇，咁我哋聽日我再講大家好應該。嗱好啦，我哋呢個叉燒咧就已經咧就醃咗2日㗎啦嚇，咁就我係星期6醃嘅，咁今日星期1，咁啊2日，咁就咁啊醃夠味嘅，咁就可以今日攞嚟燒㗎啦。咁就
嗱，講一講啦，嗱，我哋燒叉燒咧，就以前即係我老豆嗰個年代咧，就係用炭爐燒嘅，即係用呢一種爐燒嘅，咁就我用過其實，咁就燒出嚟咧，就會有個炭嘅香味咁樣。咁但係而家我哋呢個年代咧，如果仲要用呢一嚿嘢嚟燒嘅話，就真係好唔實際，因為我哋屋企冇幾何。因為嗱呢樣嘢咧就要睇到實嘅，你如果用火爐燒一定睇到實嘅。咁如果唔係會燶成嚿燶晒嘅。咁所以而家我哋用焗爐做，咁焗爐嘅好處就係你擺入去之後。20分鐘就反一反，再焗20分鐘，再最尾就臨最尾嗰5分鐘咧，就搽浸麥芽糖或者搽浸蜜糖上去，咁就食得㗎。咁即係你有時間咪用呢一個，咁但係我本來今日想示範用呢一個，咁但係我而家住呢座大廈就係一個嚴禁明火煮食嘅規定嘅，咁早2日有人喺個露台嗰度 BBQ 俾人篤灰，咁罰咗好多錢，咁所以我唔敢啊，所以我就今日就用焗爐算啦。我本來諗住用呢個爐燒俾大家食嘅，因為真嘅味道好唔同㗎，個味道係好唔同嘅，真係有陣炭嘅香味，特別如果我係用荔枝柴。嚟到燒咁特別香，咁但係冇辦法，我唔可以開火咁算啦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啲叉燒擺喺個盤度，咁然之後就擺喺焗爐嗰度嚇。咁而家同大家高份咁樣擺落去。嗱，如果你屋企咧有叉燒呢啲叉燒針就最好啦，因為咧你焗叉燒嘅過程咧。叉燒佢唔係一塊肉，叉燒係梅頭肉，咁入邊好多筋嘅，咁筋嘅受熱同埋肉嘅受熱度係好唔同，溫度唔同嘅，咁所以會造成一個現象就係咧，你個叉燒捲埋咗，即係捲起咗一嚿，攣咗一嚿咁樣，咁所以就有用叉啦，就用呢支針吉住佢咁樣嚟燒，咁就可以保持佢形狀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冇嘅就用個架一個 rack 咁。如果你真係話我唔介意個樣衰咁咪劈佢算咯，係啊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插呢支。你燒之前咧，記得咧就要掃一掃嗰啲蒜頭啊嗰啲嘢先，因為要好黐好多蒜頭喺度㗎，葱啊嗰啲咧掃一掃佢，盡量整走佢。點解咧？係因為你又唔使驚整走啲汁嘅，因為你嚿肉已經好有味㗎啦。係啦，但係整走嗰啲洋葱啊、蒜頭咁等佢燒嘅時候均勻啲咁。然之後揾個叉燒針㗎啦，好平嘅叉燒針唔貴其實。你最好就係順住佢個紋路咧吉入去啦。好啦，而家大家見到啦，已經穿好啦，咁我咧就將佢擺喺焗爐嗰度咧，就一共45分鐘。咁但係個溫度就係200度45分鐘。頭20分鐘咧就攞出嚟反轉佢。然之後咧，最尾個5分鐘攞出嚟就搽蜜糖或者麥芽糖上去，麥芽糖要溝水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就再焗5分鐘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我而家擺喺焗爐嗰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呢個叉燒焗咗大概40分鐘啦，咁就你見到其實差唔多熟晒，咁而家咧就要加啲麥芽糖水啊，等佢擰身啲，等即係外面有陣糖咁等佢好味啲，擰身啲。
好啦，然之後咧就將佢擺翻焗爐嗰度焗5分鐘。好啦，而家咧見到個叉燒已經整好啦，已經咁啊，係啊，而家可以其實可以拆得噶啦。咁嗱，咁我哋咧我同大家切咗先，跟住就再配啲飯同埋整個黯然銷魂飯出嚟俾大家睇下。而家我就將佢切叉燒嚇，咁啊。咁啊，預備咗啲飯啦，咁我哋鋪啲叉燒上去先。好靚嘅叉燒啊！然之後咧，再整隻蛋上去。咁啊，嗱咁啊呢個黯然銷魂飯啊，咁啊完成咗啦。咁啊，另外再整起叉燒先。好啦，嗱呢個叉燒同呢個叉燒飯整好啦，咁啊同大家試食下先嚇。咁我試下個叉燒先。咁啊 OK 啦，俾大家一樣。咁啊佢又冇嗰啲淘寶嗰啲醬料整到咁紅嘅，咁啊。即係但正常啦，即係其實 suppose 叉燒就係應該呢個顏色，就唔係應該咁紅咁。咁啊，淘寶買嗰啲醬料就即係肯定係有蘇丹紅，冇可能你唔落化學嘢，冇可能做咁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我試一嚿先。咁啊，我呢個做法咧就比較傳統啦，佢又唔會好甜，又有味嘅，咁啊仲保持肉嘅鮮味，同埋又唔使用鬆肉粉，咁啊個肉咧係好鬆軟嘅，你唔使驚韌嘅嚇。咁啊係啦，咁啊今日咧就介紹個叉燒飯啊，呢個黯然銷魂飯啊，同埋呢個叉燒啊。咁啊完成啦，咁啊希望大家鍾意，咁啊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